今日嚟到寮埠一個城市學院嗰度，就唔係揾學生妹嘅，好熱啊！即係嚟到學校附近啊，梗要揾啲嘢食啦。有咩食先？今日天氣好熱啊，都有成28、9度，整個冰食一下啦。今日嚟到城市學院呢個果芋冰嚇，其實應該係佢呢度學校隔離嘅一個小食街啦，全部都係食嘢。我覺得夜晚應該係會幾好氣氛，都好多學生妹。咁老闆好人啊，佢呢度嘅綿綿冰係真係我覺得啊，其實最好食嘅小食啊，一般都係喺學校附近啊，又平啦又好食。即係我一直都係堅持呢個諗法，至今冇變。點解好食咧？佢大家食好多綿綿冰咧，佢綿其實佢唔綿噶，好多冰其實好多所謂嘅綿綿冰，佢係好就啲冰粒嚟噶，即係嗰啲冰粉咁樣食落去個口感就好硬。佢呢個係真係綿啊，即係你大家睇到我北溝嚟嗰種口綿啊，同埋佢打到一塊塊咁啊，佢部機應該係靚嘢嚟噶，唔錯。我今日選咗個哈密瓜味啊，咁嘅荔枝啊嗰啲咁你係當造先有好食啊，佢呢個就唔錯。夾下女都可以啊，得閒過嚟試下。